2月28號呢一個將會係改變命運嘅關鍵日期，你準備好未呢？今年2025年2月28號係一個好關鍵嘅日子，因為呢一日就係我哋嘅7粒行星喺黃道帶上面形成一線啦。呢一線呢，其實係蘊含住一個非常之特殊嘅宇宙能量嘅。其實咧，呢一個係一個百年難得一見嘅能量門戶啦。喺占星學同埋風水命理入邊咧，佢哋就會視呢一日為我哋顯化願望嘅最佳時機啦。咁由於呢一個係一個百年難得一見嘅能量門戶啦，佢嘅能量係非常非常十分之大嘅，所以咧，如果你有嘢要顯化嘅話，嗰個顯化嘅力度係會加大啦，而且佢嘅速度咧，亦都係會加快嘅。所有關於財富啊、事業、愛情等等呢方面嘅你想顯化嘅願望咧，都會比較容易實現嘅喎。咁但係有機會，亦都有挑戰啦。因為咧，喺呢一個強大嘅能量門戶入邊咧，所有嘢都會放到好大，能量咧係會疊加啦，而且亦都會被放大。如果你係向住好嗰方面去諗咧，你落願望嘅話啦，咁你個願望咧就會更加快同埋容易咁去達成啦。但係相反，如果你唔好好咁樣控制自己嘅情緒啦，或者你自己嘅頻率嘅話咧，你嘅焦慮啦或者恐懼咧，亦都會無限咁樣放大嘅。所以咧，2025年2月28號係一個非常之關鍵嘅日期。如果你都想知道點樣利用我哋今次嘅宇宙能量去幫你顯化你想要嘅願望咧，咁你就一定要聽到最尾啦。因為咧，我哋今次呢一條 podcast 咧會分為4大部分嘅。咁咧，第一部分就會同你分析點解2月28號呢一個顯化能量會咁勁咧？佢究竟會點樣影響你嘅生活咧？同埋點解你絕對唔能夠錯過今次嘅呢一個能量門戶咧？第二部分咧，我哋就會講解一下點樣借助今次嘅能量門戶去幫你嘅財富啦、事業啦、感情或者人際關係咧，會迎嚟一啲突破啦，同埋點樣可以咧快速調整你嘅願望，令到佢咧更加快去實現㗎喎。第三部分咧，我哋就會分享一下點樣去做一個有保護能力嘅能量場，咁咧就可以避免咧喺呢一段咁強大能量嘅時期，就唔好俾一啲負能量去干擾啦。而且咧，亦都會盡量令到你可以保持高頻嘅能量，咁咧免得咧你被一啲低頻所影響嘅。咁而第四部分咧，就係我哋最強顯化嘅部分啦。咁咧喺呢一個部分，我哋係會分享一啲具體嘅方法啦，令到咧可以令到你嘅願望更加容易落地啦、實行到啦，提升你嘅顯化能力嘅。Hello，大家好，我係你嘅電台主持人 Yanki Mac，我係一位潛意識導師同埋一位能量療癒導師，我會喺呢一個頻道咧同大家分享唔同嘅靈性小知識。咁咧，你記得訂閱我嘅頻道啊，以免咧一陣間你唔小心劃走咗你條影片就揾唔返啦。大家咧而家可以喺留言區嗰度打2025年，我係顯化達人，大家一齊加速我哋嘅顯化力量，同埋一齊疊加能量。2025年2月28號，你準備好未呢？而家咧就帶你全面咁樣剖析一下2025年2月28號嘅能量門戶啦。2月28號咧，其實係一個非常之誇張啦、極為罕見嘅一個天文現象嚟噶。咁佢就叫做七星連珠啦。咩叫七星連珠咧？其實就係講緊有7粒行星喺黃道帶上面咧，形成咗一條線喎。咁佢形成咗呢一條線咧，佢就會製造咗一個非常之大嘅宇宙能量場。咁我哋就稱佢為強大嘅能量門戶啦。嗱，呢一個能量門戶咧，其實係百年難得一見噶。咁好多占星學啦，同埋風水命理嘅師傅咧，都會視呢一日為我哋顯化願望嘅最佳時機啦。咁但係頭先都講過，
呢一個除咗係一個機會，亦都係一個挑戰。點解咧？因為佢所有嘅能量都會喺呢一日啦，或者係呢一段期間咧，係會被非常無限咁樣放大。如果你嘅心情係好嘅話咧，你就會發現你個好嘅心情咧，亦都係會放大嘅。但係相反，如果你呢幾日咧，好似譬如話硬係覺得唔係好開心啊，或者係有啲唔好嘅情緒啊，可能有啲焦慮啦，或者係有啲感覺上好驚，唔知未來嘅情況會係點咧？你呢個時候咧，亦都會係被能量放大，令到你更加焦慮啦，或者更加驚你嘅前路唔知點樣行噶喎。咁而七星連珠入邊咧，佢哋講緊嘅就係太陽、月亮同埋我哋嘅五大行星，即係水星、金星、火星、木星同埋土星，就喺我哋個黃道帶上面咧連成一線嘅特殊排列啦。咁其實呢一個現象咧係出現嘅概率係好低㗎，基本上咧係要幾百年甚至乎係幾千年啦，先至會出現一次嘅啫。所以咧佢就會被視為一種叫做宇宙嘅重大事件啦咁樣。咁咧原來喺占星學嘅角度入邊咧，七星連珠啊，佢咧係有一種好強大嘅能量匯聚嘅。因為佢哋七粒行星咧，其實佢哋就係代表住宇宙唔同嘅生命力啦，同埋一啲宇宙嘅能量咁樣嘅。所以當呢七大行星咧，連成一線嘅時候，咁其實咧就係代表緊佢哋匯聚住大家一齊嘅能量，所以咧先至會講話哦，點解呢一日個能量會咁勁咧？而且咧，當呢七粒行星匯聚埋一齊嘅時候咧，原來佢哋咧係會產生一個叫做共鳴效應嘅，令到咧佢哋大家本身嘅一啲自我意識啦，同埋能量咧係會互相呼應而變得更加強大啦。喺呢一度咧，太陽就係代表住生命力、創造力同埋一啲自我意識啦。而月亮咧，佢就係代表情感啊、潛意識啊，或者你內在嘅直覺嘅。而水星咧就係代表溝通、思維或者係智慧啦。金星就係代表住中意靚啦，同埋和諧。而火星咧就係代表住勇氣啊、行動力、熱情或者激情。而木星咧就代表住佢係有一啲叫做幸運啦，或者係一啲叫做成長嘅擴張啦，或者係一啲智慧嘅。而土星咧就係代表紀律啊、責任啊，或者係一啲限制等等嘅一啲象徵啦。咁咧，當呢七粒行星連埋一齊嘅時候咧，佢哋嗰個能量係會互相互補去增強啦，形成一個非常之大嘅宇宙能量場啦。咁呢一個能量場咧，其實佢唔單止會影響住地球上面嘅自然環境嘅，其實咧佢亦都會影響地球上面每一個人。咁咧喺古代嚟講啊吓。當古代咧見到呢一個七星連珠嘅時候，佢哋就會視佢為一個好重要嘅天文現象啦。喺東方文化入邊咧，七星連珠啊，佢咧成日都係解作叫做一個叫天人合一嘅象徵嘅，代表咩咧？就係代表我哋天地之間咧係有一個叫做能量交流。咁咧，而古代嘅風水命理學家咧。佢亦都會命呢一日為我哋係叫做天地之氣最為和諧嘅一日。點解咧？因為我哋終於都可以天地融為一體，我哋天同埋地可以溝通。咁所以咧，佢哋會相信啦，喺呢一日，如果我哋人類有啲乜嘢要同上天祈求嘅話咧，咁上天咧喺呢一日咧就會聽得特別清楚啦。咁而喺西方嘅占星學入邊啦，七星連珠咧，佢會視為係一種叫做宇宙重啟嘅信號啦。代表啲咩咧？代表住咧一啲舊嘅
秩序咧即將會結束啦，而新嘅秩序咧即將就會開啟啦。咁咧好多歷史學家咧都會認為，其實呢啲咧係一啲重大嘅歷史事件啦，或者係一啲社會變革，通常咧都會係七星連珠之後係會發生嘅，因為咧七星連珠就係代表重啟嘅信號啊嘛，所以咧通常一有呢啲七星連珠過後咧，社會咧就會掀起一啲風波啦，人咧就可能會有一啲革命啦咁樣嘅。咁2月28號咧，呢一個七星連珠咧，其實佢唔單止係一個罕見嘅天文現象啦，其實喺我哋靈性嘅意義上面咧，都係非常之重要㗎。因為咧，我哋呢七粒行星佢嘅能量咧匯聚咗喺我哋嘅黃道帶上面啦，佢形成咗一個好強大嘅一個能量漩渦。我哋通常會稱呢一啲能量漩渦為叫做門戶啦。所以咧，點解你哋成日會聽到能量門戶就係咁解啦？咁咧，因為咧呢一啲漩渦其實我哋就會相信佢咧就係連接住物質界啦，同埋靈性界嘅。咁呢個時候啦，我哋叫做門戶開啟咧，就代表我哋物質界同埋靈性界就可以結合啦。咁咧即係話，當我哋諗嘅嘢咧，就會變成實物啦、實相咁樣咧出現喺我哋眼前。咁而呢一日咧，宇宙嘅能量其實係會去到都好高嘅，係啦。咁宇宙嘅能量咧係因為佢好高嘅能量啦，所以咧我哋會更加容易去感知到或者係利用到嘅。咁所以咧，既然門戶就開咗啦，咁咧而且仲要係我哋係可以同宇宙去溝通喎，更加容易去溝通喎。咁所以咧，我哋嘅願望咧就會更加容易被顯化啦。咁咧喺風水命理嘅角度咧，佢哋就會話呢一日嘅氣場咧就非常之特別。咁佢咧就可以幫我哋化解一啲舊嘅阻礙啦，又或者打破一啲我哋本身有嘅內心嘅限制啦，或者咧係幫我哋實現一啲我哋內心一路都好渴望想要完成嘅願望啦，咁樣係啦。咁咧喺風水命理入邊咧，佢哋咧會視今日咧呢一日就係為一個叫做開啟全新運勢嘅一日嘅。咁所以如果咧你有啲咩 project 或者有啲咩諗法你想要實現嘅話咧，喺今日咧你就真係要快啲許願啦。因為呢一日咧就係破舊迎新，而且亦都係幫你將你嘅願望話俾宇宙聽嘅好日子。咁我哋可以講下西洋嘅占星學啦。咁喺占星學上面咧，呢七粒行星入邊，咁我哋咧喺情感關係上面啦，其實咧金星咧係最幫到愛情嘅。因為咧金星嘅能量佢係會將你嘅感情升溫啦，或者係增強你嘅感情啦。咁咧喺呢一日咧，你就係好適合去修補一啲關係啦，或者係向一啲你暗戀嘅對象咧去表達你嘅愛意嘅喎。咁咧亦都有機會咧。你會遇到一啲新嘅情感連接啦，例如可能你會突然間遇到一個令到你心動嘅對方啦，咁樣嘅。咁喺事業或者財富上面咧，木星同埋土星呢一個能量嘅組合咧，就啱晒呢一個事業同埋財富啦。因為咧木星同埋土星咧，佢都會喺事業上面咧帶嚟一啲擴張啦，或者係穩定啦呢啲咁樣嘅能量嘅。而木星咧，我哋一般都會話佢係財富嘅機會啦。所以咧喺好多占星學上面咧，例如譬如話，如果你哋去揾人哋去睇你嘅星盤啦，咁樣咁咧。你見到木星喺你嘅第二宮啦，係啦，或者命宮啦，或者係事業宮啦，都代表咧其實你係會揾到錢嘅喎。咁呢度咧可以打岔講少少啦，因為其實我咧都有學呢一個占星學同埋呢一個占星嘅卜卦嘅。咁原來咧當你問事嘅時候啦，喺呢一個占星學上面。
咁假設你係一個要問事嘅人，咁例如你2025年2月28號3點鐘，咁咧你就去問事，咁咧占星師咧就會用你呢一個問問題嘅時間，就會係形成一個占卜盤嘅。咁呢個時候咧，佢就會睇呢一個占卜盤，你問問題嘅時候，究竟我哋嘅星象係喺邊度啦？咁樣，譬如話哦，木星係幾多宮啊？金星又係幾多宮啊？咁樣咧，佢就可以知道究竟你問呢一條問題咧，到底容唔容易實現啦？係啦，呢一個咧都係一啲題外話啦。咁但係咧，講翻呢一個能量門戶啦，即係今次呢一個七星連珠啦。咁咧，因為有木星、土星嘅組合咧，咁咧亦都變相會令到我哋嘅財富機會會增多啦，咁樣。而喺健康方面咧，太陽同埋火星咧就可以做佢哋嘅代表啦。因為咧，太陽同埋火星嘅能量就係代表住提升我哋嘅生命力啦。咁咧，如果我哋喺呢一日，我哋會進行一啲身體嘅鍛煉啦，例如去跑下步啊，或者曬下太陽等等咧，我哋都會改善到我哋嘅健康狀況㗎喎。而喺靈性成長方面咧，月亮同埋水星咧就可以促進我哋嘅內在嘅覺醒啦。因為咧，月亮咧同埋水星都係會比較係符合我哋靈性啦、內在方面嘅能量嘅。咁呢個時候咧，如果我哋做一啲修行啦，例如可能我哋會做下啲冥想啊，或者係瑜伽等等呢啲咧，咁我哋都會比較容易啲同宇宙去連結嘅。七星連珠咧，其實佢唔係淨係即係單純影響個人啦，佢咧其實對成個社會咧都好大嘅影響嘅。咁咧土星嘅能量咧，其實佢係會促使到我哋成個社會會有啲調整啦，可能咧會出現一啲新嘅政策啦，或者係有一啲制度咧會改變啦咁樣。而水星同埋火星咧，佢就會喺科技嘅層面上面咧，會有一啲幫助啦。咁例如啦，水星同埋火星嘅能量咧，佢係會推動一啲科技嘅創新啦，咁樣。咁咧喺宇宙嘅法則入邊咧，其實我哋係有一個叫做吸引力法則啦。吸引力法則入邊咧，佢就係講緊。當我哋咧嘅思想啦，或者我哋嘅情感係非常之強烈，好想要一樣嘢嘅時候，咁而且我哋亦都相信自己係可以得到嘅時候咧，咁呢個時候宇宙就會回應我哋嘅需求啦，為我哋創造我哋嘅實相啦，即係話我哋嘅願望終於都可以落地啦咁樣。咁七星連珠呢一日咧，其實因為宇宙嘅能量場會變得好強大啦，咁所以咧呢一日其實我哋咧係容易去感知宇宙嘅力量，同埋會做出回應嘅。所以咧呢一日你許嘅願望咧，一定係會比你平時更加有效嘅。咁咧，所以喺2月28號嚟臨之前咧，其實我哋係需要做足一啲充分嘅準備啦。咁咧，以便我哋可以好好咁樣應對我哋呢一日嘅特殊、好強大嘅能量啦。咁你可以點樣做咧？首先咧，你就係要明確自己嘅願望先嘅。咁咧，你呢一個願望啦，可以係關於事業。或者愛情，或者係財富等等啦，甚至乎你可以去許一啲關於健康啦，或者係個人成長嘅一啲願望嘅，係啦。咁但係咧，呢啲願望咧，一定要係你真係好想去得到啦，或者你好渴望去得到嘅，即係咧你就千祈唔好許一啲咧，其實可能係，就係試下你啦。睇下你係咪流嘅先咁樣，咁咧呢啲願望咧就一般就唔會達成噶啦。但係咧，如果有一啲願望咧，可能係譬如話一路以嚟你都好想去脫單啦，又或者你一路以嚟都好想有一個好愛你嘅對象啦。如果喺財富方面，可能你一路都好想有一筆好大嘅金錢去清還你嘅負債啦。
又或者可能譬如話，喺工作上面你好想要一啲突破啦，呢啲咧一路都係你渴望已久嘅願望咧，咁你就可以用呢一日咧去攞出嚟許願啦。咁但係咧要記住喎，喺許願之前咧，其實我哋係要放低我哋自己嘅一啲內心嘅負面情緒啦。我哋簡稱咧呢一個叫做要清理一下自己先，係啦。因為咧，如果我哋懷住都唔知係咪真嘅，試下啦咁樣，又或者其實都係流㗎啦，啲人咁講嘅啫咁樣。咁咧，如果你帶住呢啲咁樣嘅懷疑啊、唔相信啊，或者係一啲好消極嘅情緒嘅時候咧，其實你呢啲情緒咧，記唔記得啊？嗰個能量咧都會係放到好大啦，咁所以咧佢亦都係會阻礙你嘅顯化，佢會令到咧反而顯化嘅唔係你嘅願望，係更加多你嘅懷疑啦，同埋你嘅不安嘅。咁所以咧，我哋一定要好清楚知道，其實負面能量咧係會阻礙我哋願望嘅顯化啦，咁樣係啦。咁所以咧，我哋一定要喺每次我哋要喺自己許願之前咧，我哋都要清理一下我哋自己嘅內心先，令到自己咧盡量處於一個好平靜嘅狀態，先去許願咧，咁係會最好嘅。我哋而家就講下咧，有啲乜嘢嘅許願方法啦。其實許願方法咧係有好多種嘅。咁接下落嚟咧，我都會俾一啲具體嘅一啲許願嘅建議啦。首先咧，我哋就可以試下製作一個叫做願望清單嘅。咁其實呢一個願望清單咧，係幫助自己咧更加清楚自己而家想要得到啲乜嘢啦，或者係你嘅目標係啲乜嘢嘅。你可以喺2月28號之前啦，或者當日咧，去製造一份自己嘅願望清單，係點樣嘅咧？首先咧，你就將自己最渴望、最渴望、最想去成真嘅一個願望寫落嚟。咁咧，第一，佢可以強化你自己嘅意圖啦，亦都會令到你成個人嘅意識係會更加清晰嘅。咁咧，你呢一個願望清單啦，可以寫一啲短期嘅目標，同埋長期嘅目標嘅。但係建議咧，你就唔好寫咁多，盡可能咧就係短期目標寫3個，長期目標寫3個，即係總共6個啦，咁樣係啦。咁咧記得咧，你寫嘅時候啦，你一定要用完成式喎。例如，我而家咧就想要10萬蚊咁樣就去旅行咁樣，咁我哋就要寫嗰句句子咧，就係我已經得到10萬蚊去旅行，感謝宇宙。係啦，我哋每一句咧都要係用完成式去寫我哋嘅願望嘅。如果唔係咧，嗰個願望咧就好難去實現噶啦。點解咧？因為其實我哋每一句講嘅字句係能量啦，其實我哋每一個諗法亦都係能量啦，甚至乎咧，我哋寫嘅嘢都係能量嚟嘅喎。咁如果你要俾宇宙去接收到你嘅信息嘅話咧，咁咧你就一定要係好清楚俾佢知道，而家佢要為你做啲乜嘢啦。咁咧，佢咧淨係識得跟指示做嘅啫。例如你話我而家已經得到10萬蚊去旅行啦，多謝宇宙。咁宇宙咧就會知道，哦，你有10萬蚊去旅行，咁佢就會變成將呢一個現實咧，就會變成你有10萬蚊去旅行啦。但係如果咧你係唔用呢一個完成式去寫，你去寫話我將會得到10萬蚊。或者我希望得到10萬蚊，咁咧宇宙咧亦都會照單全收嘅喎。咁你將會，咁就將會啦。咁即係話未會啦。咁即係話你等下先啦。又或者你希望，咁你繼續希望啦。OK OK，冇問題。咁佢咧其實係唔會知道究竟你嗰個希望啦、將會啦係咩意思嘅喎。佢淨係以為你係唔想要嘅而家呢一刻，因為宇宙咧就係好直接嘅。你俾乜佢就出乜噶啦，所以咧我哋全部俾宇宙嘅願望一定要係完成式嘅。
如果大家都唔清楚點樣可以許願嘅話咧，咁你可以喺樓下留言俾我哋啦，咁我哋咧係會解答你嘅問題，又或者咧你可以參加我哋嘅30分鐘免費嘅諮詢，咁都可以咧了解一下到底點樣許願先至會容易顯化㗎。好啦，第二個可以許願嘅方法係啲乜嘢咧？就係我哋所講嘅視覺化啦。咁咧，一般有啲人咧就會將視覺化咧，會稱佢為要做一個冥想啦，咁樣係啦。咁其實咧都係一樣嘅。點解咧？因為視覺化咧，好大程度上其實都係要透過我哋眯埋眼嘅時候去進行嘅。咁我哋通常眯埋眼靜心嘅時候咧，我哋其實都係會係喺度做緊冥想啦，咁樣。咁所以通常咧，啲人就會話要做一個視覺化嘅冥想。咁係啲乜嘢咧？其實咧，視覺化嘅冥想咧，佢就係一個同宇宙交流嘅一個方法嚟嘅。因為咧，當我哋合埋眼去諗一啲畫面嘅時候啦，其實佢咧就會係出現喺我哋嗰個第三眼啦，即係眉心輪前面嘅個影像。咁而第三眼咧，即係我哋嘅眉心輪咧，同我哋嘅頂輪咧係好近。咁所以咧，我哋成日都話點解視覺化會更加容易將我哋嘅願望實現咧？就係因為我哋眉心輪就係第三眼啦，咁而我哋嘅頂輪咧就係同宇宙連結嘅喎，咁所以咧我哋通常做完一啲視覺化之後啦，咁我哋就會傳遞去我哋嘅頂輪，然後頂輪咧就會將佢發送去俾宇宙啦，咁變咗咧我哋視覺化嘅時候個願望就會更加容易去實現啦。咁視覺化嘅許願又點樣做咧？其實係好簡單嘅。首先，我哋就揾一個好舒服、不被打擾嘅地方啦。咁我哋可以坐低或者係瞓喺度嘅。咁如果你想你嘅願望快啲達成嘅話咧，我會建議大家係坐直自己嘅身體。咁你可以盤腿坐啦，或者係腳板掂地咁樣坐都可以嘅。咁咧，點解要坐直個人咧？因為當我哋坐直嘅狀態嘅時候，我哋人體嘅七脈輪咧就會係連成一線，咁我哋咧能量就會容易啲喺我哋嘅海底輪嗰度咧將佢融匯埋一齊啦，然後就發送上去宇宙嘅。係啦，咁所以咧，當我哋坐直身體嘅時候咧，就會係我哋脈輪行得比較理想同埋順暢嘅時候啦。咁變咗咧，我哋嗰陣時許願咧，個能量亦都會大啲嘅。因為我哋咧，喺瑜伽學入邊啦，我哋其實個海底輪咧就係發送能量嘅中樞。咁所以我哋好多時候啦，我哋如果海底輪塞咗嘅話咧，即係我哋海底輪個位置就係大概係喺會陰嗰個位置度啦。咁咧，我哋通常海底輪塞咗嘅時候咧，我哋個錢咧都會有問題㗎喎。係啦，我哋咧就會好多會覺得有嘢棘住啦，唔順暢啦，或者我哋個願望好難實現啦，因為我哋個海底輪咧係主宰金錢嘅。好啦，咁我哋咧坐直個人之後啦，咁我哋就可以深呼吸。咁我哋深呼吸咧，可以係深呼吸3下、6下或者9下，係啦。咁咧你可以深呼吸到自己覺得放鬆 relax 啦。呢個時候咧，你就可以喺你個腦海入邊咧，去諗一個你好想去實現嘅畫面。例如你而家好想要有10萬蚊去旅行嘅，咁你咧就可以想像你撳入去你嘅 e-banking 啦，跟住咧你就可以見到你個 e-banking 多咗10萬蚊喎，或者有10萬蚊喺入邊喎，咁樣。跟住咧，你就好好咁樣欣賞下呢10萬蚊啦，然後咧就喺度諗下，哇，好開心啊，有呢10萬蚊啊，咁樣望住呢10萬蚊咧，去諗下啲開心嘢。
想象自己咧，好似已經得到咗呢10萬蚊咁樣，係啦，呢一個咧就係我哋嘅視覺化冥想啦。咁你已經係落咗單噶啦，就係咁簡單啦。咁咧，你落完單之後咧，你可以重複又重複咁樣去再睇你10萬蚊嘅戶口啦，即係不停喺度合埋眼去想象你10萬蚊喺個戶口，不停係咁睇，不停係咁睇，咁都 OK 嘅。咁咧，你睇完之後咧，你直接就擘大眼，咁就 OK 噶啦。咁其實咧，每一次你睇完呢一個視覺化之後啦，你就可以同自己講一句：我已經得到10萬蚊啦，多謝宇宙咁樣。咁你就可以如常喺你生活入邊咧，去即係做你其他嘅事啦，咁樣。我哋頭先就講咗許願清單，同埋咧就做一個視覺化冥想。咁咧第三個可以幫助我哋許願嘅方法咧，其實就係透過我哋屋企啦，或者係工作場所嘅一啲風水調整，去增強自己嘅能量場嘅。咁首先啦，我哋屋企咧或者係工作嘅地方，最好就唔好咁雜亂啦。因為通常咧雜亂嘅環境都係會有負能量嘅，咁所以咧我哋盡可能就係要保持我哋家居嘅整潔啦。咁另外咧，今年2025年嘅財星咧就係喺西南面喎。咁如果你係想要求財嘅話咧，咁會建議大家喺西南面，你可以點下雪松香啦，增加豐盛嘅能量啦，或者你可以擺一啲風水螺啊，或者係一啲黃水晶啊，等等呢一啲催旺財宮嘅一啲風水物，都可以幫助你咧強化你嘅能量㗎喎。咁咧，今年嘅喜慶星就係喺東位。如果想要求愛情嘅你咧，咁你就可以喺東邊喜慶星呢一個位去做一啲佈局啦。嗱，喜慶星呢一個位咧，佢會比較適合一啲紅色、紫色、橙色或者粉紅色嘅一啲系列啦。今年咧都可以係去擺一啲綠色嘅。咁如果你真係想今年要求到一個好姻緣或者係有桃花嘅話咧，咁會建議你喺東面咧擺多啲紅色嘅擺設。嗱，例如你可以將東面嘅窗簾變成呢一個紅色嘅窗簾啦，或者可以譬如嗰個位，如果係一張床嘅話咧，你又可以將佢變成係一個紅色嘅床單啦，咁樣。又或者如果嗰個位係梳化啊，或者係座椅等等咧，你又可以買一個紅色嘅毛巾去冚住佢都可以㗎喎。咁咧，紅色其實就係幫你增加戀愛運嘅一個顏色啦，喺今年嘅喜慶星位入邊。咁我咧就分享咗3個有關於許願嘅一啲小貼士俾大家啦。唔知大家咧又中意邊一個貼士咧？你可以留言話俾我聽。又或者咧，如果你真係對顯化個人願望，或者覺得而家自己係喺一個好似都係唔知道前路嘅一個情況咧，咁咧可以歡迎大家去搵我哋做一個30分鐘嘅免費諮詢嘅。係啦，咁喺入邊咧，我哋咧都會去聽下你而家面對緊嘅情況啦，亦都會俾出一啲具體可以幫助你嘅方法，令到你即刻拎走嘅。咁咧，希望大家中意今日呢條 podcast 啦。咁我哋下集見，拜拜。